有人落緊車，維園出發，開車啦！叮叮，耶！哇，好多人啊！我就盡量影啲人俾大家睇住，我停一停先，開始。耶！起舞咯！啊，超正！轉讓座椅有需要人士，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anyone in need. 哇，好震啊！部機。下一站是永定街。耶，繼續影啦，這裡。哇！得。紅燈啊，係啊，影埋個紅燈過程俾大家睇。為咗唔影到呢啲人，我哋放大鏡。你有冇發覺多咗個標誌禁止阻住？預備開車，開車啦！我冇幫佢哋賣緊廣告啊，我拍緊片。超等嗰日。Hello， 隔離老佢哋一個都冇。轉讓座椅有需要人士。哎呀，唔該賣廣告啊！我呢度邊有站喎，原來。永興街電車，係日仔綠燈。Hello， 有冇人聽到啊？拍緊片啊！拍緊 YouTube 片。開唔到直播，50個訂閱者先開到啊！而家得22個。哇！架巴士轉唔轉到？影俾大家睇下，睇到嘢。哇！咩事啊？開啦，綠燈啦！下一站係木星街。The next stop is Jupiter。要播唔到啊！祝福你哋啊！拜拜，新年快樂！哎呀，又有站啦！睇下呢個係咩站先？未啊，木星街咋？哦，木星街 ，nice， 停車。影兩度先，懶得停啦。哇，影好睇嘅俾大家睇，都係啦。下一站係炮台山道。The next stop is 炮台山道。我唔好車頭啊！知下年個車頭冇必影俾大家睇啊！哦my god！啲機會停到度㗎。我想拍車頭咯！我拍車頭啦，滾啦！係啊，得啦。我影拉唔起啊！影相啊，你都唔使影相。我要我拍片啊，咪你。坐到你張隔離。唔得，有冇拍唔到？你只話俾佢坐隔離。
你嘅坐低嗱，坐過啊？我邊個頭先？走啦走啦！呢個位好難嘅，哇！你鏡頭咁垃圾嘅，你嘅垃圾教唔好啊！最高畫質啊，大佬！咁先嚟哇！呢個咩站？咩站啊？呢個呢個係咩站？炮台山啊！OK， 對向。Hi，嚟啊！你啊！仲有一格。Hello，好玩。冇伸手出去啊！得，好玩喎！仲有呢個位最好玩啊，可以咁。哇！邊度又有丁丁啊？我要招呼一下。隔離跑馬地啊！騰嗰啲啦，騰嗰啲咪騰嗰啲，唔得啊！要影你去後面影咯。嗶嗶起步，出發，700啊！真係咗。請讓座椅有需要人士。我冇嗰啲高機棒，所以我係影唔到咁穩定俾大家睇。好震啊，因為有隻。哇！好震啊，正啊！幾點就咪到啦？北角道啫，你唔使咁快。嚇？咪就到去邊啊？我哋下個站落。咁快，有地鐵站唔係落咯，而家冇地鐵站啊嘛，未落住啊。但係地鐵站好似係喺呢度附近個靚仔。即係下個站係咩？Oh my god！你確定買？有冇地鐵站？冇啊。不如你嚟咁遠嘅嚇，我哋就喺度。有冇人可以預告俾我聽下一站係咩啊？北海道、北角道。呢個係而家呢個站。北海道去咗日本啊！預備，ready， 雙方 ready， 預備 ，hi， 本就冇人嘅喂，搞啊！附近呢一個，一站咩站啊？我睇超。請讓座椅有需要一樣個。下一站係咩？你預告俾我聽先。座椅。下一站係書局啊，啱啊，書局落啊。都搭咗咁耐咯，我唔知咩。前面車嘅聽唔聽到啊？仔啊，你可唔可以整快啲啫？啲人喂，呢個唔係我哋上一屆嗰架。係咯，呢個唔係我哋上一屆嗰個咩？係咯。佢呢位好似我哋而家落去啦，過而家落去啦。西灣河電車落去啦嗎？落啊，行，好行啊，各位。都話到喎。行啦，書局街落。帶住部手機啦，等陣間開車嗰陣。拜拜。係喺度影咯。我要盡快衝。你叫我揾到你位啊！快啲啊！靚位到站了嗎 ？Oh my god！紅燈一條行啦，我哋。地鐵站喺地鐵站我都話我準㗎啦。係啦，好，預備落車咯。Oh my god！停站。
走啦！最後影埋架電車俾大家睇好唔好？好，行啊！啊，因為個車碌的。阿細佬好行。嗶嗶。